嗱，中意食炸兩嘅朋友咧，呢個咧一定唔可以放過啊！咁佢嘅味道咧，我就覺得非常之接近我細個喺廣州食嘅味道啊！大家好，我係陸蘇，今日咧特登嚟到佐敦呢度咧，同大家食呢個雲吞麵啊！咁點解要嚟呢間盛記食咧？就係因為咧佢碗雲吞麵咧個性價比非常之咁高噶。咁喺呢度咧，你嗌咗個正價嘅嘢食嘅話咧，跟住仲可以用優惠價咧去追加啲小食或者嘢飲。嗱，咁我就加咗杯薏米水啊，可以幫助去濕啊嘛。除咗薏米之外咧，佢仲加咗啲薑落去噶，咁就會再增加多一份薑嘅香辣味啦。咁飲落咧，我覺得個甜度啱啱好，唔係太甜，唔錯唔錯。咁我就再加碟炸兩。嗱，你望落去咧，係咪好似冇乜特別咁咧？但係咧，你估佢唔到裡面個油炸鬼咧係可以做到咁鬆脆噶。嗱，中意食炸兩嘅朋友咧，呢個咧一定唔可以放過啊！呢個喺炸兩界嚟講咧，都真係冇得輸啊！另外我再加碟芥蘭。一般我食雲吞麵咧，都必定會嗌多碟油菜噶啦，因為我哋喺屋企咧好難會淥到咁脆綠噶。咁主要咧係因為我哋冇用鹼水啊。哇，個款真係超爽口啊！好啦，主角出場啦，就係呢碗雲吞麵啦。嗱，望到個湯底咧都幾清，飲落口咧你要 taste 到大地魚個香味啊！我試下粒雲吞先，咁個雲吞個 size 就正常噶，咁佢就唔係走呢個超大粒嗰隻路線噶。咁佢嘅味道咧，我就覺得非常之接近我細個喺廣州食嘅味道啊！除咗大地魚味咧，我另外仲食到胡椒粉味，真係堅正啊！嗱，咁個麵咧都值得一讚噶，因為佢走鹼走得非常之好啊，嗱，幾食得出個鹼水味，同埋非常之爽口彈牙噶。咁41蚊你食到咁嘅 quality，真係超值啊！今集就係咁多，下集見，拜拜。